呢個係越南版嘅益力多，但係其實完全唔係嗰陣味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out 嗱，就係另外一間酒店。咗新嘅酒店，我哋咧都新嘅。我面前就一杯迎賓飲料，就係呢一個 lemongrass 幾好飲。嚟到呢間房啦。咁我哋入到房門口咧，就見到我哋係3502間房號。咁樣我哋咧就喺紅點白色紅點嗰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轉右啊，就係一個好大嘅衣架嘅 closet 啦，有所有嘢鞋啦、laundry 啦，所有嘢都有晒，有夾萬啦，同埋有個電筒嘅。咁又係有超多衣架啦，同埋有個 BB 嘅浴袍咯，但係次次都係好細個，所以我哋係唔啱用嘅。咁即係應該要叫佢換翻個大啲嘅啦。好，出到嚟咧，我哋再住咧就見到有廁所，一個咧就係浴缸啦。有個洗手盆，有 body lotion 啊，hand wash 喺隔離㗎啦。咁風筒喺下面。咁呢個咧就係垃圾桶嚟嘅，垃圾桶。呢個咧就係擺濕毛巾嘅籃 ，OK。擺籃，另外一個垃圾桶，咁呢就係浸浴嘅位置。有2樽水同埋啲 amenities。跟住嚟就見到2張床啦，咁下面都有凳啦。好，呢邊咧，第一咧就係見到2個杯啦，之後下面嗰個櫃咧，就見到酒杯2個啊，同埋2個正經嘅杯啦。最下面嗰個係吉嘅。好，雪櫃。上面係有嘢，但係擺餐具，但係咧都係冇餐具嘅，唔知點解。咁雪櫃裏面冇嘢嘅，完全係俾你自己自由發揮擺嘢嘅。咁有2個杯啦，同埋啲茶包咁樣。呢個唔知咩嚟冇㗎。好，呢個就係越南嘅Mandarin 啊，咁樣就係唔知咩味。好，呢度咧有隻 Roblox，係一個 game。咁樣因為有個 night market，咁所以我哋就手機咧就係要 talk on， 飲杯嘢就算，咁呢個唔使特別影啦。我而家準備搭去 night market， 我哋咧坐喺一間叫 C 嘅食下嘅餐廳。嗌咗一堆呢個就係我哋而家要食 mussel 啫，佢就幫我哋剪個蟹，個蟹咧就有 snowy crab 同埋 blue crab 嘅。咁呢一碟咧係一啲比較類似菜嘅物體，同埋有包有杯綠茶咁樣啦。我哋喺 night market 啦。呢個就係 night market 啦，咁可以見到路邊有好多攤檔仔賣唔同嘅 souvenir 啊咁樣，有啲炸果汁啊、炸食物啊、crab 啊咁樣都有得賣。總之入到去就好光好殘眼啊！呢度就係 night market 個招牌啦。我哋就買咗啲手信啦。乾火龍果。試完魷魚絲啦，咁火龍果咪有啲奇怪啦。因為試埋魷魚絲嘅時候，魷魚絲嘅全部都好好食啦。即係好似香港或者日本買嗰啲啦，係咁多。